好啦，咁緊張精彩嘅賽事咧，就同大家睇完啦。咁咧回應翻咧，我哋節目開始所講咧，就今日晏晝咧係即係講緊琴日晏晝咧，我哋收到好不幸嘅消息啦。咁阿叔林尚義咧就係與世長辭，咁我哋大家咧就上下各位同事收到咁嘅消息咧，其實都好唔開心，亦都好突然啊。咁啊，因為點解講突然咧？因為我哋一路所知咧，阿叔咧都唔係話長期病患者，唔係一路有病啊。咁同埋我較早前咧都同佢通過電話咧，佢都好精神啊。咁完全咧就睇唔到任何跡象，咁即係真係咧係好突然。阿 Kim 咧，你會唔會都好突然啊收咁消息？會係啊，因為當時即係大家都突然聽到嘅時候咧，都唔想係一件即係事實啦。因為其實咧，阿叔林尚義，我諗對於我哋呢一行咧嚟講咧，其實好多即係新一輩年輕一代咧，尤其是咧就好渴望係多啲機會咧喺佢身上咧，就能夠係學到嘢。其實我哋都平時咧都成日講話有機會咧可以約阿叔出嚟咧飲下茶咁樣。咁啊，但係無論如何，咁阿叔咧就係仙遊啦。咁但係咧，我諗。譬如我哋今日講緊波嘅時候，或者大家睇緊波嘅時候咧，其實難免咧都係會浮現咗咧好多阿叔嘅影子或者佢聲音出嚟嘅，因為佢實在喺呢一行裏邊咧係建立咗一個即係好不得了嘅地位，亦都係即係我諗喺我哋嚟講咧，亦都佢即係永遠都係我哋嘅模範或者我哋嘅偶像。咁所以我哋只能夠做咧，就係希望喺日後咧，我哋繼續喺呢個崗位上邊咧係做好啲，咁啊向住阿叔咧就係嗰個距離咧進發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即係我就可以用4個字咧形容晒阿叔咧，就係平術兼優嚇。喺平同術咧都係做到咧係好高嘅造詣。阿偉文對阿叔個印象係點樣啊？咁啊，其實我第一次做嘉賓嘅主持嗰時係06年世界盃啦，亦都係阿叔最後一次嘅主持啦。咁其實嗰次見到阿叔即係最後一次嘅主持，但係佢個認真嘅態度同埋好專業嘅分析咯。咁啊，令到我即係覺得原來做呢行都幾困難嘅喎。咁希望將來都係希望朝住呢個方向去做啦。咁其實咧阿叔咧就我自己同佢合作咗都好多年啦。咁亦都喺佢身上咧係學到好多嘢。咁啊，其實咧係即係知道阿叔不幸嘅消息咧，即係好多佢嘅片段咧都喺我腦海咧一條不斷咁回憶，咁我哋嘅同事亦都係用咗啲時間咧，係剪輯咗有啲關於阿叔嘅片段啊。咁呢個時候咧就送俾大家，亦都係僅此向阿叔作最後嘅致敬。